我唔會阻你好耐時間。喂，你做乜嘢？啊？哇！馬夫都國際化嚇，你花幾錢彈嘅？10元多，荷蘭奶。拉你個頭啦，走啦！喂，6嚿啊！佢唔係當我係嗰啲咩啊？係啊係啊。我個樣似嗰啲咩？咩啊？丟我走啊！你唔還錢嚇？唔還錢我嚟買波打，收馬會咗你冇走我 Peter 仔數啊！走我數。喂，Peter 仔自己表弟嚟㗎，輕手啲啊！剪你個頭髮啊，大伯！表弟都冇停當啊，表弟唔係假，係 A 貨，真嘅你都買唔起啦。咩買唔起啊？我屋企大把啊！哦，你屋企大把，你屋企啊？嚇，你屋企啊？嚟啊，埋嚟睇埋嚟揀啊！小姐啊 Mario，我哋翻屋企。扮大屋路啦。我要攞翻我失去嘅嘢。Oh my god！集嘢集得盡係快咯。冇啦，乜都冇晒啦。仲有我啊！有啊！啊！今日中咗2個啊！喂，我哋賣咗咁咪有錢啦！好彩都賣到2000蚊。阿小姐，你面色好差喎。係咩？